去做乜嘢啊？我試緊部航拍飛機啊，嚟緊9展模會展模，咁我會用呢部航拍飛機呢，影低好多學生萬人空巷，哇！我幾多學生啊，咁好緊要啊部機，所以我而家試一試先咯。喂，但係你飛嘅時候呢，噓聲咁好嘈㗎喎，你唔會影響啲學生考試咩？咁我梗係話知佢哋啦，我哋做開詐騙噶嘛，我哋做廣告噶嘛，啲學生考成點，我唔會理啦。如果我理嘅話，我唔會教1000人得3個5星星啦。我唔會講大話自己學生有97% 誤交率，我唔使講大話自己作文有80%學生係作文5星星。我點解要講大話啫？我哋做開詐騙噶嘛，你覺得我哋真係教書嘅咩？哇，你都冇人性嘅。唔使咁沮喪嘅，不如轉下角度睇下咩叫做全港最優質嘅模擬考試，全港最優質嘅解卷班呢？ Part A 第一個 heading 就要我寫10 Art Club 個背景啦，我就背咗梁朝偉啦。阿 Sir， 咁點解而家你轉做梁朝偉啊？因為我想你哋多變化咯，我要你哋全港第一咯。嗱，唔甘於平凡，從不滿足。我就係話梁朝偉 create 咗呢個 art club 啦，然之後第二個呢，就要我寫最難忘嘅經歷啦，我就背咗細路仔喺度放風箏啦。大家咧如果 zoom 埋少少睇咧，見到有一個生命力無限嘅2個小朋友喺度玩緊，象徵住展去天空光明無限希望嘅一種感覺。咁所以咧，其實呢度玩咩咧？玩 contrast 咯，你就當咯喎。呢幅相係自己嘅咯喎，係咪啊？我咪就係個 award-winning photographer 咯。我影咗咩啊？我咪影咗呢張相咯。哦，點解贏啊？介紹一下張相成咩先？贏咗個 grand prize 啊！首先講咗贏咗咩獎先。咁啊，我個 work 咧就係 showcase 咗展示咗 a small boy flying a kite on the steps。呢一張相 ，this photo not only captured the innocence of childhood， 然之後可以 display 到佢嗰個 innocence of a child。captured the innocence of childhood， 我就背咗呢一句啦，之後就用咗呢個 rule of three， 就係嗰個9宮格。攝影咧，我哋係講 rule of third 嘅，大家可以抄一抄低。打橫、打戙都要分3格嘅。咁啱呢張相。見唔見到啊？分等嘅3格，小朋友 fall into rule of third 嘅呢一條線同呢一條線嘅交叉點，全部喺晒風箏喺呢條線上面，小朋友喺呢條線上面，而呢一碌柱嘅邊界亦都喺左邊 rule of third 嘅呢一條線嘅全部 align。咁所以呢個就係叫精湛嘅構圖。我哋頭先所講 rule of three 就係嗰個9宮格，就去贏咗呢個比賽咯。贏咗個 grand prize 啊！首先講咗贏咗咩獎先？就去贏咗呢個比賽咯。你諗下一個補習老師係貼卷貼到幾胸有成竹，先至可以叫你背熟一個攝影技巧。明知道會出攝影，一定會出到攝影技巧，一定會知道好難忘嘅經歷。你攞個大獎，全部叫學生背定晒。你留心上堂聽書，入到考場默翻出嚟，你就攞到全港最高分嘅成績，滿分嘅成績。第3個 heading 就係要寫個 future activities， 我就背咗 Cappadocia 嗰度啦。In Cappadocia， 土耳其坐熱氣球。In Cappadocia， 我就背咗個 club members 可以去 Cappadocia， 即係 Turkey 嗰度咧，就可以即係坐熱氣球啦，可以睇一啲 volcanic columns。The volcanic columns， 咁啊呢個大家已經記咗噶啦。然之後第2個活動我就背咗可以去睇北極光啦，我就背咗啲 club members 可以去冰島度睇北極光。To go to Iceland， 冰島啊嚇 ，and mysterious northern lights， 神秘嘅北極光啊。北極光咧直譯叫做北極的光啊，咁但係下邊有個學名一陣間。之後我就背咗個 Dancing of Bright Green 同埋 Light Pink Aurora 嗰度啦。At the dance of the aurora， 哇！呢個好靚嘅修飾啊。The colors of the northern lights vary from bright greens to deep purples and even brilliant reds。然之後就背埋經過睇到啲北極光，可以發現到佢哋生命幾渺小啦。我就背咗個 How insignificant their lives are 啦。Their own insignificance 啊，咁樣嘅場面呢，亦令到一個人會思考佢哋嘅渺小 and the preciousness of life， 生命有幾珍貴。背咗咁多咯。之後作文永遠都係徘徊喺12至13分左右，所以真係好開心咯！真係冇諗過
Part A 同 Part B 都會貼中晒咯。今年你中晒 Part A 跟住 Part B 嘅2條咯。咁作文 Part A 嗰個第一 part 啦，即係 background 嗰度我就寫咗話，即係呢個 club 咧係由2012年嗰度創辦嘅。咁創辦以嚟就受到唔同市民嘅歡迎啦，當中都不乏一啲著名巨星啊，例如即係梁朝偉嗰啲都嚟參加過，而都係俾咗一啲好嘅評論咯。阿 Sir， 咁點解而家你轉做梁朝偉啊？因為我想你哋多變化咯，我要你哋全港第一咯。嗱，唔甘於平凡，從不滿足。Part A 第二 part 就係關於一個成員好 memorable 嘅 experience， 我就都係寫話影相攝影比賽啦。你就當咯喎，呢幅相係自己嘅咯喎，係咪啊？跟住就最尾就終於成功捉到嗰一刻最美好嘅，即係自己內心最想要嘅嗰個瞬間啦。The most important is capturing real moments， 真實嘅嗰一個瞬間。The most important aspect of photography is capturing real moments。所以大家要記住，最緊要嘅係乜嘢？Capturing real moments。跟住就贏咗 Grand Prize 咯。贏咗個 Grand Prize 首先講咗贏咗咩獎先？跟住第3 part 咧，我就係將會搞嘅2個活動，一個就係去冰島啦，睇呢個極光，喺極光之下影一幅人生最美好嘅相。To go to Iceland。冰島啊嚇。And mysterious northern lights， 神秘嘅北極光啊。同埋或者去畫畫，跟住感受大自然啦。跟住另外一個就係去土耳其嘅 trip 嘅，而呢個土耳其嘅 trip 就係邀請當地嗰啲專業嘅人士啦。土耳其坐熱氣球 in Cappadocia， 途中感受到當地嘅寧靜啊、淳樸嗰啲風氣。跟住最尾就話如果你都唔想 miss 呢啲活動嘅話，就盡快過嚟 join 啦。跟住係啦，就唔好猶豫啦，快啲去 contact 我哋嘅 email 啦。即係好夠膽講嘅就係，如果冇報你哋嘅話，其實我唔知我英文科嘅成績會點樣咯。跟住係你哋令我有一絲信心啦。跟住我亦都希望即係做得最好嚟，多謝翻你哋啦。我哋攞到滿分，全港第一、全港第2嘅學生，唔需要你嚟自傳統嘅英中頂級名校，只要你上堂留心，跟足我哋嘅指引，筆記放晒出嚟俾你睇。跟住我哋筆記做，跟住我哋份筆記背，入到考場背翻出嚟，再加入少少你自己個人嘅變化，你篇文章將會成為滿分或者揸分滿分。即係尤其是係嗰個攝影比賽，所以我覺得係我一見到份卷我就即刻諗起個 mock exam， 就係去土耳其嘅 Cappadocia 嗰度。土耳其坐熱氣球 in Cappadocia， 有一個 hot balloon experience， 同埋去冰島睇北極光咁樣。To go to Iceland。冰島啊嚇。And mysterious northern lights， 神秘嘅北極光啊。我覺得係真係一見到個 camera 就冇理由係諗唔到係個 mock exam， 因為真係 mock exam 用到嘅嘢，或者我自己嗰陣有作過嘅嘢，我都係可以背到入去咁樣咯。冇乜嘢嘅，想問下你想報嗰個補習老師，佢嘅模擬考試，佢嘅解卷班有冇剛才我哋條影片咁有實力啫？如果冇嘅話呢，你就要諗清楚啦。又或者你可以試下我哋嘅模擬考試嘅，名額有限，盡快報名。